冧树呢边，成棵冧咗落嚟啊！喂，你睇下呢度呢条路啊！Hello， 大家好啊！咁首先啊，欢迎各位观众啊，继续翻嚟我个频道啊，我系 J Project 史蒂夫。嗱，我而家身处喺边个位置呢？就系身处喺啊马鞍山个郊野公园个位置啊。咁你见我身后啊，都系马鞍山啊个嘉乐径个位置啦。系啦，咁我今日玩啲咩路线呢？嗱，大家都见到啦，哇！我终于啊，今次啊，首次啊，穿着上呢件啊。香港八燈啊，個紀念 T 啊，即係俗稱個活動 T 啊，終於就再上去啦。咁好明顯，我今日就係玩緊香港八燈呢條路線啊。咁我今日咧就會行呢條呢邊馬鞍山嘅啦。咁馬鞍山啦，咁亦都會途經啊，會有六個山頭嘅。咁分別咧，我第一站啊就會去吊手岩，係啦，吊手岩之後咧就去牛壓山。牛壓山之後就會經過馬鞍山啊，亦都係今次啊我個路線之中嘅最高702米高嘅馬鞍山，然後咧就會去埋彎曲山，跟住就跟手就去埋大金鐘，跟住咧最後就去埋鹿巢山，係啦，跟住就會尾站啊就會去翻大水坑嗰度咧就乘車離開啦。咁全程啦，今日嘅路線咧就大約都有9公里啊。都算長啊！呢條路線同埋咧攀升幅度都高啊，因為始終都有馬鞍山一個高峰喺度啊。咁所以咧，事不宜遲，我哋個起步點咧就會由我身後呢個馬鞍山個嘉樂徑起步嘅。好，我哋 Let's go！ 我今日咧都帶埋隻新錶啊，大名錶啊，255啊。咁我哋睇下可以多啲數據啦，可以同大家觀眾們分享嘅。好，事不宜遲，咁我哋正式起步。啱啱仲起埋隻錶啊，咁順便可以用呢隻嘉明錶啊，去計算我今日所需用嘅時間先。因為個起步點啊，都屬於咧嘉樂徑啊，所以非常之輕鬆嘅。繼續啊，行緊條嘉樂徑啊，前往緊上去吊手岩嗰邊個分支路段。不過今次咧都幾特別啊，因為咧除咗我行緊呢個香港八燈之外啦，咁大家都可能都留意到，我仲玩埋啊山行者啊呢個活動嘅，所以條啊馬鞍山線都有三個 checkpoint 嘅，分別係牛壓山嗰邊啦，仲有馬鞍山啊，仲有大金鐘啊，都可以俾我玩埋山行者啊打埋卡添，所以啊一個山啊。一个山嘅路线啊，可以多种玩法啊，喺边咗。好啦，嚟到终于嚟到呢个连接上吊手岩啊个分支路段啦。好，上面就吊手岩嗰边，呢就系马鞍山嘅嘉乐径啊个观景台啦。今日都有啲雾啊，但好舒服个人。平均氣温咧都20度左右啲，所以最適宜咧就行啲郊遊路線啦。咁你叫我身後啊，終於嚟到前往緊去吊手岩啊個正式嘅入口方向啦。咁當然啦，呢條路線咧去吊手岩呢段路段咧都有少少浮沙碎石嘅，同埋咧都有少少難度啊，所以大家記得要量力而為啦。好，咁事不宜遲，我上去吊手岩先。
咁一路啊行緊上去吊手啊，不如順便講下啦。我今次點樣前往呢條路線咧？咁今日咧，我都搭緊屯馬線啊，去到馬鞍山站，係啦。然後咧，我就先會去咗 A 出口嘅，就馬鞍山廣場咧，去咗補給先嘅，係啦。咁補給完啦之後咧，跟住我再前往翻去 B 出口嗰邊嘅方向，去咗新港中心，跟住入咗十商場之後咧，再往左手邊方向，跟住咧就行前多少少，就見到啊有條扶手電梯，咁然之後扶手電梯咧就落到去一個的士站啊個位置啦，咁我就會選擇搭翻新界的士嘅，就會直接啊大約就40多元到啦，就會嚟到啊一個馬鞍山郊野公園啊個起步點啊。就是走去右手边看到一条绳啦，同埋咧有啲石嘅，如浮沙泥石，就一个方向前往吊手岩啦。但系都会有啲再有啲提示标句啊，所以大家记得要量力而为啦，就唔好行去左手边啦。好 ，Let's go。哇，好靓啊！啱啱行上嚟已经。都開陽嘅，見到成個馬鞍山景啊，後邊都清晰可見啊！哇，都好多黃沙塵土啊，所以大家小心啲啊！哇，但係我而家行咗300米到啫，真係哇！而家升到126米高啊！哎呀，我而家身處喺啊～385米高度啊！而家咁我而家去紧咧就595米高啊，个吊手啊，系嘛，所以都有一定嘅距离啊，所以都系继续攀升上去先。好啲，小心啊，一溜突突，大家小心啲啊！哇，超靓，更加开扬啊！啊，马鞍山。繼續啊，分支路段左同右，咁當然係右手邊度上啦，所以大家記得啦，量力而為啊！新口呢個牌咧，之前行過出去影相咧幾靚，今日唔行出去啦，我哋繼續前往去589啊個吊手岩先。嗱，路況啊都開始有少少平緩翻，有啲山徑路段啦。啱啱上右上咗嚟啦，見到左手邊啊，樹立咗個牌啊，同樣都係一個較為打卡好開陽嘅位置啊，都係好靚嘅位置，淨係睇景啊都夠啊，哦，哇，正！身后真的风景好靓，但系记住小心啲啊！一定要小心，唔好攀咁出啊，冇必要啫，系咪？好，咁我哋继续去吊手岩先。远处个方咧，呢个先系吊手岩啊！而家身处喺485米高啊，个高度啊，等下大氧运动去到125啊，好，继续。啲岩石啊，哇，系咪喺啲花岗岩嘅？真系都几靓呢啲。有时真系好，行山除咗行山之外，有时睇下花花草草、石头都一个唔错啊。即系回望身后，真系有啲攀爬位噶，所以大家真系要小心啊，唔好急，慢慢嚟啦。嗱，我而家身处啊，495米高啦，已经睇下有个景，但系都仲未到吊手岩啊，吊手岩589啊。喺我上面啊，咁就不如继续行啦，得。前方就系吊手岩啊！哇，继续啊，树立咗个提示标句啊，提醒大家上呢条路真系唔简单，所以大家记得要量力而为啦。
哇，好靓啊！马鞍山嗰边大金钟啊，你睇下，虽然我行过两次啊，吊索栏，但系依旧咧，而家第三次行过嚟咧，都系感觉到系有啲难度嘅，所以大家记得要量力而为，同埋一定要手脚并用啊！哇！呢、這个152，咁犀利啊！哇！今次真系啊，吊手环终于到啦！耶！呢嚿石，系啦，好似系呢嚿石啦。吊手环终于到啦！耶！由马鞍山啊，加乐径咧，差唔多接近行一成粒钟啊，即系慢慢行，终于嚟到589米啊！我今日嘅香港白登第一个 checkpoint 吊手岩啦，终于到咗啦，噔噔！好，打卡先。咁我而家下一站啊，到咗我眼前咧，再上少少啊，就系、是、啊牛压山677，亦都系啊除咗白登之外，亦都系山行者里边个打卡位置。好，事不宜迟 ，Let's go！ 嗱、啊，大家见到啊，呢、这个就系牛压山啊677，但系最后啊，之后仲要去埋702个马鞍山，当然仲有大金钟弯曲山等紧我咧。进入丛林啊！而家丛林路段啦、啊。哇！临界生物153，有冇咁劲啊？呢度激死！所以大家小心啊！不同嘅大小岩石啊，有机会好跣嘅，所以要都系手脚并用啊！要160几，犀利！嗱，眼前咧又出现有啲分支路段啊，咁记得我哋往上啊！啱啱条尸体提示啊，咁我继续上去牛压山先，就嚟到顶，回望身后，好开扬啦！而家出翻个景观，好舒服啊！终于到啦，677米嘅牛压山啊！到啦，好，冇错，但系冇标高处嘅，诶，冇嘅，就登呢个牌噶。嗰度會唔會有啊？你嗰度都冇噶，都冇啊，都冇啊，系。我即系你行過啦。系啊，冇錯，就得呢個牌啦。先做一口，唔阻噶，唔阻噶，隨便啊。It's just too hard to move when you're standing right
我啱啱咧就行完个牛轭山677噶啦，而家咧就迈向紧香港白登里边个第三个 checkpoint 啊，就马鞍山702啊。嗱，今个旅程啊，亦都系我最吸引个山脉之一啦，就马鞍山702啊，今日最高嘅山峰啊。啱啱行完牛轭山677啦，同埋又好开心识到啲其他啲师兄啦，又玩下航拍啦，所以又倾下交流下心得啦，真系好正。即系行山咧，真系充满乐趣。你睇下阿师兄嘅航拍机 Air Two， 尤其是而家呢条山脊啊，超级靓啊，左右两旁咧都系好大嘅美景。你睇下，哇，几靓！成个西贡湾嗰边啊，呢边啊，成个西贡湾，跟住右手边啊，马鞍山景啊，即系左右两旁都有靓景啊，好正呢条山脊 ，very good。但首先最正是我要落咗山，仲要先可以再上翻山。就到呢啲咧，啱啱惨惨啊，个石啊，一唔小心就咬残，所以大家小心。好，继续喺丛林里边咧穿梭紧上去。702嘅马鞍山嘅标高处啊，哇！佢只手都定了，而家耐力嚟啊！我回望身后啊，睇下对面牛轭山啊，真系唔简单噶。而家望翻对面都，当然仲有到手岩啊，正！加油加油！哇，出到啦！马鞍山终于到达咗啦，702米高啊！第三个出坡到咗啦，耶！Then you came and walked in through the door. I've never felt this good before. I look at us now and think of the dreams. There's nothing that we couldn't be. So you take my heart and give it anew. There's nothing that we couldn't do. There's nothing that we couldn't do.
就去完我今日个第三个 checkpoint 啦。咁就而家到第四个 checkpoint， 哦，好著名嘅景点啊，弯曲山系啦，咁都有500多米高噶。咁事不宜迟，咁就 let's go 先。因为趁而家仲有阳光啊，咁就把握啲咁靓嘅时光，去咗弯曲山先。即系大家小心，手脚并用。由马鞍山落嚟呢段路咧，都有啲痛苦啊，慢慢探探啦。所以大家要真系要慢慢小心，手脚并用，睇下啲浮山碎石先落嚟。仲要话真系上山容易落山难系真嘅，所以大家要小心啊！你熟有好多啲提示字句啊，所以大家要小心啊！嗰边就唔好去啦，落翻继续落翻山嘅，落去下边啦。哇！啲山咪真靓，正啊！其实头先上翻嚟咧，马鞍山落嚟都有啲唔简单。好多浮沙碎石啊，所以大家真系要小心，唔好急嘅，真系。咁斜，哇！真系成日踎踎低先啦。又见翻呢度啊，呢度好似一条石河咁喺度。蓝天白云出嚟啦，好靓嘅石河。哇，继续沿着山脊啊，继续前往翻去弯曲山嗰方向。哇，望翻今朝马鞍山郊野公园，上翻去牛压山，之前仲有吊手牛，你翻上后边啊，真系。眼前有个提示标记啦，已经又出现啦，好多啲温馨提示啊！咁我哋都系沿着眼前而家条山径，继续驳去弯曲山嘅方向。终于入翻一个够啊，翻嚟平稳嘅路段啦，真系啊，好多芒草啊，原来真系出名嘅弯曲山啊！前往一齐弯曲山啊，驳翻去物理好景先啊！而家就真系我哋嘅天下啦，呢啲路。著名打卡景点啊，上面嘅位置亦都好靓嘅观景亭啊，所以如果行山想打卡呢个位置，绝对值得推介。哇，望翻去荆棘满途啊，最高点马鞍山。好，事不宜迟，而家终于翻返嚟物理好景嘅第四段啦 ，M078嘅标距处。好，去弯曲山 ，Go！好，嚟到呢个分叉路段啦，有一个小径，前面个石有个箭嘴，同埋呢度个箭嘴啊，狮带飞龙啊，咁呢条小径就上弯曲山顶。好，上弯曲山先。好，眼前最顶弯曲山592米高 ，Let's go。咁眼前啊，就系得更加清晰个弯曲山啊个轮廓，同埋当然前面有大金钟啊最上个位置。